風車表演團之新人打歌大挑戰。今日嘉賓有喺正今日推出大碟《戀愛日記》嘅吳若希，笑笑口嘅 Jenny 將會面對6個回合嘅大挑戰，包括有自我推介題、網民題、神秘嘉賓題、娛樂是非題、唱歌題，再由風車升級導師林曉峰車婉婉把關，落足眼力、耳力、手力俾風車指數，表現得好最高有5個風車，最差得1個，3個風車係合格，每過一關可以打1分鐘歌。唔夠風車指數，當然可以出盡法寶要求加分，加多啲風車啦 ，Jenny， 請你執生啦。冇錯啊，我哋呢度咧係主催旺呢個咧種瓜得瓜道理。係，若然你表現好，風車自然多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咧，阿車導師，係我咧今日咧林教授就喺一個即係一個特別嘅渠道嗰度啦，收到個消息咧就係話，今日我哋呢位嘉賓咧一嚟之前咧，佢係話好驚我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咧，我一見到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從來未試過咧見到個女仔咁驚嘅，因為我好少見到啲女仔咧嗰個腰啊係去到我頸嗰度嘅，係嗰對腿啊。係我冇辦法望到嗰個盡頭，係而我望上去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嘅酒粒，我好少見到女仔嗰個酒粒咧係深到咧，你講嘢埋去有回音嘅，係好嘅，冇錯。今日我哋嘅嘉賓就係 Jenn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吳若希啊。係啦，可唔可以再示範一下你嗰個比友嘅笑聲？冇錯，就係呢種比友笑聲。我頭先咧，終於可以咧親身參透到個道理，點解佢要比友嚟笑？攞嗰個拍子啊！錯。係因為啊，我企得係比較上矮，因為我頭係去到佢嗰個肚臍嘅啫嘛，腰部咯，肚臍唔係佢腰到我頸，咁你計翻嗰個頭我咪去到個肚臍啦，係啦，佢要咁樣傳啲笑聲落嚟，佢係絕對需要咁樣傳落嚟噶，千里傳音嘅功夫係啦，咁啊呢個千里傳音嘅功夫咧，嚟到我哋呢個風車嘅表演團咧，其實真係今日咧要睇下 Jenny 咧點樣可以好好底下咧喺我哋呢個平台上高咧盡情咁表演啊！係啦，咁啊頭先已經叫做嗰個係咪玩法嚟噶？呢個玩法又可以話係咧，你踏入呢個樂壇咧，需要做嘅一啲即係可能係挫折嚟嘅噃。你有呢個心理準備好未嘅咧？係啦。我已經準備好啦。係啊，你好似冇瞓覺啊，係嘛？我見到阿 Jenny 嗰個眼神咧，係淨係有少少攰啊，攰啊，佢好似好擔心咁。唔係，而家興呢種眼陰毛啫。係咩？係嗰種即係耷耷地咁樣，但係嗰種係有少少參嗰種。嗱，所以咧，即係有阿車導師喺度咧，無論喺嗰個美容界方面，又或者係我就係服務車界㗎，我服務車界嘅，咁所以咧係好多唔同渠道咧，大家可以了解你多啲。係啦，就係全方位有6關。全部要過晒，好越即係表現得好啦，咁我哋就自然會俾風車你啦，咁就可以打歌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啊，先嚟咧有一個自我推介吓，自我推介題咧就係喺60秒之內，你自己盡情推介你自己嘅新歌啊、新碟啊，有啲咩突破，有啲咩特別之處啊。好啦，我哋時間唔係太多嘅，準備開始。唔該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吳若希啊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出咗隻新碟啦，叫做《戀愛日記》。咁呢首呢隻碟入邊咧，主要都係講一啲都係一啲慘情歌啦。哦，啲碟打開啲嘢出嚟。跟住慘情笑得咁開心，點解嘅？有國際歌迷會申請表格。呢個係咩啊？繼續介紹，繼續介紹，唔好受人影響。咁咧，我就好開心啦。今日因為咧呢個係我第一次嘅新碟嚟噶。咁入邊咧有3首歌咧，都係我推介俾大家嘅。有一首歌叫做《錯過了》啦，一首歌。唔好意思，我錯過咗喎。頭先咩錯過嘅話？一首歌叫做《孩子眼》啦，同埋另外一首歌《愛要撐下去》。咁呢3首歌，我要撐下去。咁呢3首歌咧，就係我 CD 裏邊嘅，唔係得3首歌咩？唔係主打歌嚟嘅，主打推介俾大家嘅歌。咁咧，其他嗰啲歌都好好聽，希望大家聽下啦。點解有 DVD 嘅？係啦，明明淨係話 CD 㗎頭先，但係點解係 DVD 嘅 ？DVD 可唔可以聽到歌㗎？可以嘅。可能比較舊派嘅人嚟嘅。都有㗎。你呢隻碟有冇出 cassette 㗎？係可以嘅。同埋點解呢隻碟咧？我可以整個俾你。你整一整喎，嚟聽下咧，佢嗰隻碟打開咧會點啊？
跌咁多嘢出嚟嘅，吓你嗰隻碟有咁多嘢嘅，點解？同埋明明係話慘情歌冚唪唥笑嗰啲相，咁開心嘅。唔係裏邊有本簿仔個封面咧，個樣其實好慘噶，青晒嘅你。喂，不過咧頭先我喺度聽阿 Jenny 嘅介紹呢隻碟咧，我覺得有一樣嘢好嘢嘅就係咧，我哋雖然有騷擾到你，但係你一路咧係向住嗰個方向喺度介紹自己嘅碟啊，自己嗰啲歌啊咁啊，但係遺留咗咧嗰個碟嘅形象係點嘅？因為介紹一隻碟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上去見到啲 DJ 咧，以前我哋見到啲前輩咧，喂，一見到啲 DJ 梗係介紹話，哦，今次呢隻碟咧，我用一個咩形象出現啊？咁啊，裏面咧可能我揾咗咩嘅師傅幫我影相啊，咁啊，同埋今次有啲咩嘅製作人啊，咁樣製作單位咧個團隊有啲咩人啊，咁樣噶吓。因為我覺覺得我嘅形象其實1分鐘介紹嘅時間係啊，我哋可以已經好咩㗎啦，唔需要再介紹。咁啦，係啊，佢駁嘴喎，林教授真係駁嘴啲嘢我聽唔到。我哋而家淨係俾風車，不過咧，如果你話純介紹嘅碟嚟講咧，就爭咁個形象。爭咁個製作團隊，其餘咧喺歌嘅歌名啊，咁歌名有一個橙啦吓，咁嗰個好橙啊吓，咁就扣咗少少分咁啊，我都俾到2車半風車嘅。2車半風車，我就俾呢個佢係咁講咧，嚟到係咁以笑嚟到概括我哋咧，咁我都覺得佢有成3隻風車㗎。好啦，就我哋第一關咧，俾你批咗合格啦。批咗合格嘅話，跟住你知唔知我哋安排咗咩歌播俾大家聽啊？題目嚟噶，係答案啊！我哋想要答案。3秒時間，係3。你估下你自己。首歌好好啊，你答得。其實咧就係阿 Jenny 嘅歌，其中嘅歌咧叫做咩歌名啊 ？Jenny 呢首歌叫做《影迷》啊，係我第一隻歌嚟噶。好啦，第一關過咗，播到《影迷》嘅1/3，唔知有冇啦吓。喂，不過咧唱《影迷》呢首歌咧，需唔需要真係如果一個小影迷嘅心態？因為你係入去個錄音室嘅時候，係抱住一個咩心情去錄呢首歌？嗱，其實呢一首歌我初頭錄嗰陣時係驚噶，因為呢首歌係我第一次錄嘅歌嚟嘅。咁我嗰陣時第一次入studio 係唔識得用自己把聲嚟唱歌啦。但係你去好多卡拉 OK 嘅喎。係咯。去卡拉 OK 唱歌係真係唔同 studio 噶，用聲要細緻好多啦。咁啊嗰陣時錄呢首歌嗰陣時，俾我監製都鬧得幾慘下噶。喂，成日咧好多時咧，譬如話有好多朋友參加歌唱比賽號，咁佢去唱歌嘅時候咧，佢啲唞氣聲咧，咁我哋之後同佢哋傾翻話，怕咩啫？入到錄音室有得執噶嘛，咁即係監製嘅要求唔係咁嘅咩？唔係啊，我監製嘅要求冇話特別去注重你嘅唞氣聲，佢反而係注重我咬字，因為我講嘢都幾多懶音下嘅。咁啊，第一次錄呢首歌嗰陣時，就用咗半年嘅時間嚟執咬字咯。但係最終嘅結果都係你公司真係對你好啦。其實 book studio 唔平噶，咁啊半年錄一隻歌真係吓。唔係用半年嘅時間就去學發音，去咬字，跟住先至入去個錄音室。即係所以咧，唔好睇話好多時候我哋啲歌手話喂，一行入去錄音室就錄到噶，其實都要好多時間咧去練好多嘢嘅。